Hello，大家好，我阿 Sam 啊。咁今日介紹迎海一個4房單位，實用面積1573尺。咁唔阻大家啦，大家睇片前記得讚好我頻道啊。好啦，咁我由門口影翻個電梯大堂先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位於9座嘅鳳凰層 A 室，咁有私人獨立電梯。咁呢個就係電梯嘅大堂。好啦，電梯嘅大堂，我由電梯嘅大堂影翻個大門先。咁呢個大約有50尺嘅空間咧，都係屬於你自己嘅。咁呢個大堂亦都可以直入去到廚房入邊嘅。好啦，呢個廚房咧真係超正。你一見到咧，其實開咗呢個工作平台呢度門同埋窗之後咧，其實我啲風咧係同翻而家我背後嘅向北位做一個對流嘅。好啦，呢個原裝發展商嘅廚房啦，咁啊備晒所有嘅蒸焗爐啦、洗碗機啦、洗衣機啦。好啦，呢一個就工人姐姐房。咁工人姐姐房咧，其實都有洗手間嘅。咁工人姐姐房呢一邊咧，亦都有個後門出翻去清潔垃圾嘅位置嘅，即係倒垃圾嘅位置嘅。工作平台望翻馬鞍山。好啦，我哋由廚房直望翻去客飯廳，呢邊有個 store room， 一個長方形嘅客飯廳。喂，因為呢個係鳳凰樓層，亦都係一個特色單位啦。咁佢露台方面咧，會通過去睡房嗰邊嘅。好啦，露台嘅景觀，無邊際海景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阿 Sam 啊。咁今日介紹迎海一個4房單位，實用面積1573尺。咁唔阻大家啦，大家睇片前記得讚好我頻道啊！好啦，呢個單位咧，其實業主咧就暫時就未住嘅，因為小朋友都唔喺我嗰度讀緊書啦，咁所以就比較擺嘢會多少少嘅。呢間第一間睡房就連接咗廳嘅露台嘅。客廁原裝發展商交樓標準。第二間睡房都係連接咗廳嘅露台嘅，全海景單位。好啦，第一個套房，咁呢個套房咧個景觀咧會望翻去銀湖天峰，同埋望翻去馬鞍山嘅。嗱，呢個套房基本上真係可以擺一個大嘅衣櫃同埋一張queen size 嘅大床嘅。套房洗手間。好啦，呢度仲有個衣櫃位嘅。
即係話其實呢間房撇除咗個衣櫃呢個衣櫃位之後，亦都可以做到三邊落床嘅。好啦，最靚嘅主人房啦，呢個單位鳳凰樓層，單邊，私隱度極高，全落地玻璃。望翻晒成個烏溪沙站、烏溪沙村呢一邊，市中心、科學園海景，單位嘅主人導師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 call 我聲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